你知道嗎？學 K 線其實好簡單，唔需要去背一堆名詞，亦唔需要背超難記嘅名稱以及代表佢嘅意思。你相信嗎？好多人學習 K 線都特別地辛苦，一大堆名詞，乜嘢啟明星、黃昏星、射擊之星，呢個星嗰個星，仲有咩曙光初現、烏雲蓋頂，呢個係算命定係氣象局啊？好唔容易背咗一堆有嘅冇嘅，結果其實喺操盤嘅時候又全部都搞錯。呢啲場景喺學習技術嘅朋友都唔陌生㗎喇，就係咁樣令到初學者望而卻步。但係我必須好負責咁同你哋講，千萬唔好咁樣學習 K 線，包保你學唔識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添，歡迎嚟到股票知識會頻道。喺上一集影片開始，我哋都對 K 線有咗基本嘅認識。接落嚟，我哋就為大家打下堅實嘅技術基礎。我將要開始為你製作一系列技術分析課程，作為散戶嘅你都能夠輕鬆入門。第一次睇 video 嘅朋友，請先點擊訂閱同埋收藏。我會定期分享股票投資嘅學習內容，大家一齊成為精明嘅散戶。K 線究竟應該點樣閱讀呢？今日呢一部影片就係要教你學習 K 線嘅竅訣。你要記住 K 線嘅三大關鍵：方向、強弱、位置，咁就唔使死記爛背啦。只要通透咁了解呢個技術原理就可以，只要識得背後嘅核心原理，根本就唔需要將佢背落嚟，甚至根本名都冇所謂啦。最重要係你能夠將佢辨識出嚟，一旦出現呢啲信號，你就能夠充分了解個市場，向你傳達啲乜嘢關鍵信息。今日嘅主角 K 線圖，又稱為蠟燭圖，係目前最多人使用嘅圖表，佢能夠直觀咁呈現好多關鍵嘅信息，而呢啲關鍵嘅信息，我哋會一系列嘅課程同你講透，你唔需要將佢背落嚟，你只需要了解核心嘅原理就可以啦。有讀者留言俾我問多頭同空頭係乜嘢？多頭係咩意思呢？就係投資人對行情嘅解讀係睇漲嘅、睇升嘅；空頭就係投資人普遍都係睇跌嘅。喺西方國家，多空一般係用牛市同熊市去表達，因為牛嘅攻擊方式係用佢嘅牛角由下向上頂上去，熊嘅攻擊方向就係除咗咬合之外呢，就用熊掌由上向下拍打，呢個相當傳神。咁東方文化嘅多同空又點嚟嘅呢？呢個講法已經唔可以考究啦。但係我哋不妨咁樣諗，牛市嘅時候財源滾滾，財富越來越多；熊市呢，大家嘅財富就越來越縮水，最後點呢？空空如也。呢個當然係講笑啦，主要係幫助你聯想同記憶。你可能會好奇 K 線好似特別注重開盤價、最高價、最低價、收盤價呢四個價格，又或者你會問 K 線淨係呈現呢四個價格係咪足夠啊？其實最高價、最低價應該係直觀嘅，就係俾我哋了解呢個時間嘅最高價同最低價。用日線圖為例，就係今日價格嘅升跌變化，股價曾經升到最高乜嘢價位，以及曾經跌到去最低乜嘢價位，就代表佢支撐同埋壓力。因為股價升到去呢個位置，佢就冇辦法升上去啦，呢一個就叫做壓力。又或者股價跌到去呢一個價位，就跌唔到落去啦，呢一個就叫做支撐。開盤價同收盤價係跟強度氣勢有關。用日線圖為例，開盤價就係呢一個商品，佢喺交易所開始交易嘅價格，收盤價就係呢一個商品喺交易所最後嘅報價。通過開盤同埋收盤嘅位置，可以睇得出日內就即係喺今日之內升跌嘅變化。如果係開高收低，就係跌咗啦，就會係綠色嘅 K 線實體；如果係開低收高，就係升咗啦，呢個就係紅色嘅 K 線實體。呢個日內嘅比較就係用一條 K 線以內嘅比較。但係股價嘅升跌仲要跟之前嘅一條 K 線比較，比如話用日線圖為例，就係用今日嘅 K 線同之前一條 K 線做比較。我哋攞呢條 K 線同之前嘅 K 線比較嘅時候呢，開盤價就相當重要啦，因為佢係延續咗之前一條 K 線嘅價格。
以日線圖為例，今日嘅開盤係延續尋日嘅收盤，會有幾個情況嘅喎，開高、開平，或者開低，咁樣就會決定咗 K 線嘅氣勢，同時都睇得出升跌嘅強弱。但係淨係單單咁樣睇開盤咧係唔夠嘅。開盤開低嚟講咧，佢有可能最終係開低收高，最終有可能係升嘅，所以收盤同樣都好重要。接住落嚟，我哋睇下今日 video 入邊最重要嘅部分。首先，我要教你點樣判斷 K 線嘅強弱，呢個絕對係乾貨。要將佢收藏起嚟。決定 K 線強弱嘅因素有兩部分，一個就係開盤同收盤嘅距離，就即係實體 K 線嘅長度啦。實體嘅長度越長咧，升同跌嘅力度咧都越強喎。另外一個咧就係睇收盤價嘅位置啦，即係收盤價同引線之間嘅距離。我哋先睇下第一個因素，就係 K 線實體大小嘅因素啦。用陽線為例，陽線嘅實體越長，多頭就越強勢。比如話呢幾條 K 線啦，佢好明顯實體係比較長嘅 K 線，我哋可以判斷佢代表多頭比較強嘅。我哋接住睇實體靠小嘅 K 線，如果陽線就係多頭比較弱，咁樣陰線就係空頭較弱。例如呢幾條 K 棒，佢就係屬於多頭或者多空比較弱勢嘅 K 棒，有時候實體較強係未必較強嘅。比如話，我哋睇下呢個例子，標示 A 同埋標示 B 嘅 K 棒嚟比較，好明顯 B 嘅實體比 A 實體嚟得長，但係 A 之後嘅股價係上升咗 ，B 之後嘅股價係收陰下跌。以實體長度嚟講咧 ，B 咧就應該係比 A 強嘅，但係若果用收盤價嘅位置嚟比較咧，就係 A 比較強喎。換句話說 ，K 線嘅上引線越短就越強。點解呢？呢個表示咗收盤價離最高價好近，即是話收盤接近收最高嘅情況。就好似 A 呢一種 K 線，佢嘅實體比較細，主要原因係因為佢曾經跌好多，但係跌得多，最終都係收高嘅，所以佢仍然係強勢，所以導致開盤同埋收盤嘅距離唔大，所以呢個可以表示做弱中透強嘅形勢。如果你認得個錘嘅形態，你就會明白點解錘仔嘅線出現喺低檔嘅位置，就係多頭有力嘅 K 線，時時意味住趨勢要反轉，又或者變成多頭。而 B 呢一條 K 線雖然實體比較長，佢嘅收盤就係離最高價咧比較遠嘅，係屬於強中透弱。如果你對 K 線嘅強弱有興趣咧，請留言 K 線強弱，我會為你專門做一集同你講透 K 線強弱嘅原理。呢啲都係有標準嘅，但係好少人會願意教你喎。如果你有興趣，我會為你講多一啲。以上就係今日視頻嘅內容，我哋先消化一下，下期我哋再深入了解更多 K 線嘅知識。我哋下期再見。